心目中嘅安樂窩係可以種好多植物，係對住一個大海，同埋大部分家私都係素色嘅。張若希未畢業已經創作歌曲，對歌唱事業、對夢想家都好有憧憬啊！290平方尺嘅單位喺唔少人眼中只係一個窩居，但係喺屋主眼中就係一個可以忙裏偷閒嘅地方。黑色，黑色，黑色，真係好少窩居整到咁黑噶喎。因為屋主翻工好辛苦嘅，一星期啊分分鐘翻足7日咁多啊，咁大嘅工作量，翻到屋企梗係要放鬆下啦。全黑嘅設計就真係放鬆啲嘅，一入到嚟仲好似去咗外國啲型格酒店咁啊！你咁叻嘅，屋主真係參考去旅行時住過嘅度假酒店㗎。深灰色水泥牆、留言用嘅黑板同埋淺色嘅木紋地板，成對比效果就係屋主最中意嘅風格啦。哇，雖然係窩居，但係日日對住呢個大海景都無敵啦。呢個單位咧係屋主第一次置業，佢當初咧就係睇中呢個景啦，一入到嚟就可以見到海喎，係咪好似去旅行住嘅 resort 咁咧？唔怪得啦，佢話全屋好多設計，包括呢個大玻璃啊，都係參考咗度假酒店嘅。日日一開門就對住呢個無敵大海景，乜嘢忙碌煩惱都唔見晒啦。開放式廚房用咗淺色調，對正落地大玻璃，日頭陽光照入，全屋都光線十足。就算屋內設計幾深色咧，都唔會死氣沉沉。喂，醒下啦！醒啦！喂，到啦！啊，我冇瞓着啊！口水都流埋出嚟，仲話冇瞓着。係啊，唔知係咪全屋嘅環境比較黑，再加埋黃色嘅燈光，令到好舒服，好想瞓覺啊！咁又唔怪得你嘅，其實屋主喺燈光方面都花咗唔少嘅心思，全部都係用 LED 黃光營造出柔和燈光嘅效果嘅。哦，唔怪得啦，屋仔細細，佢都算幾多燈啊，加上又唔係好撐啊！喂，唔好死住啊！屋企係一個俾自己放鬆嘅地方，做啲自己中意嘅嘢，俾自己唞下氣。屋主中意音樂、玩吉他嘅，屋企就即刻變成私人 studio 啦。小心啊！哇！你冇事嘛？啊，又好似幾舒服喎！起翻身先。我條腰冇事，好好。我驚張凳啊，萬幾蚊㗎。萬幾蚊張凳，辦公室凳啫喎。呢個咧係屋主嘅生活哲學嚟嘅，佢覺得要令自己放鬆咧，使多少少錢都要嘅。何況佢成日坐喺度做嘢啊嘛，值得嘅。咁坐喺張咁貴嘅凳，唔通做嘢真係醒神啲？我想要嘅工作空間係有一個音樂嘅 corner 位，咁有一 set 鼓啦，有琴同埋有吉他，咁方便我可以開 live 同埋拍唔同嘅短片。哇 Hello， 你揾咩你？間屋舒服就舒服啦，不過好似真係冇床喎，唔通屋主唔使瞓覺嘅咩？你跟我過嚟啊！嗱，呢一張咪係咯。梳化床？係啊，屋主覺得290尺空間唔算大，如果又放梳化又放睡床，實在太壓頂啦，所以索性放張梳化床啦。咁有朋友嚟嗰陣時就可以收翻埋佢，自己一個嗰陣時就長期拉出嚟都冇問題啦。冇錯啦，空間感即刻大晒啊！屋仔細細，但需要嘅嘢、中意嘅嘢應有盡有，計我話要幾多用幾多，都係睇自己嘅啫。290尺，又冇閣樓，又冇地台。你係咪想問點樣收納咧？係啊，屋主覺得咧，一定要知道自己有啲乜嘢，邊啲嘢一定要擺，按需要收納，千祈唔好亂放。屋主因為工作需要，長時間都要放啲大型嘅文件夾，所以就喺電視機後面做咗一個櫃，就翻文件夾嘅高度同埋闊度，喺書台做嘢時就可以方便拎啦。對於
於收納嚟講，我比較崇尚斷捨離。咁平時有時可能抽獎翻嚟嘅禮物，咁可能不必要嘅話就送俾一啲朋友。咁自己定時都會執屋嘅，留翻啲有需要嘅物品。聽講屋主有3支吉他，個吉他 case 仲好大添㗎喎。咁屋主可以放邊度呢？梗係有辦法啦！呢啲唔常用嘅大型物件，屋主通常將佢放喺梳化後面，咁就又美觀又慳位。上面仲有一個衣櫃添啊，1年4季嘅衫全部擺晒落去都可以啊。屋主暫時一個人住㗎咋，所以個衣櫃仲未擺滿㗎。今次最大嘅挑戰咧，其實就喺200幾尺嘅空間裏面咧，我哋要劃分翻唔同嘅區域啦。咁就有工作啦、娛樂啦、休息啦，同埋客飯廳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都用翻唔同嘅燈光效果去劃分翻佢唔同嘅功能嘅。今次呢個小小嘅黑色蝸居，雖然面積唔大啦，但係感覺好舒服。唔知裝修費幾錢啊？嚇！屋主話我聽30萬到啊！嗱，我中意呢間屋個牆色比較暗，無論工作或者休息都好舒服啊！若曦你咧？我同你一樣，我都係中意呢間屋嘅色通，因為就比較黑，咁一日做完嘢翻屋企之後咧，就有得瞓啦喎，咁真係好幸福㗎！對於我嚟講，夢想家最緊要就係空間感，大得嚟又夠舒服啊！係咯，平時最壓位嘅家私咧就係梳化同埋床啦。屋主將佢2合為一，又可以慳位啦，又有張大梳化，叻咯！潑大力啲啦，唔該你。大力咗㗎啦，夠唔夠涼啊？可以再大力啲嘅。知道涼啦。